係咧喺華人嘅社會裏邊咧，我哋就好少嘅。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諗喺我哋嘅父母裏邊咧，父母有時咧點樣去表達愛咧？即係上一代，佢係靠鬧噶嘛，係咪？即係靠鬧，或者係話俾你聽，喂，即係哎呀，好曳㗎佢嚇，即係咁樣樣嚇。但人哋啲親戚明明係讚緊你個仔女嘅喎。係啊，叻咩啊？好曳㗎咁樣，即係可能係一啲咁樣樣嘅説話咁樣樣。咁所以可能去到我哋呢一代，我哋變咗冇一個 role model 去明白，即係其實究竟應該點樣讚咧？咁同埋好似覺得好難，即係好難出口咁。我哋又即係我哋嘅華人社會就係比較內斂啲嘅咁樣樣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去睇返一個關係咧，裏邊咧就通常唔開心，或者到最尾係一個 work out 唔到嘅關係咧，我去分析啊。咁發現咧就係都係一個 C 好多，但係個 C 唔係 compliments，係 complaints 好多啊，好多投訴。係啊。